Hello，各位好，歡迎嚟到呢一個嘅親子室內射擊體驗抽籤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個嘅名單啦，係啦，咁就所有有意欲想參加我哋呢一個嘅活動嘅參加嘅同學仔，咁可以由上至下望到各位同學仔嘅名啦。我依家做一個動作，就會將佢 copy 晒喺我哋呢一個線上抽籤嘅程式裏邊呢，揀選15個幸運兒，係啦，咁就嚟緊星期六就可以一齊嚟到我哋呢一個嘅親子射擊體驗啦。咁你都見到我依家就將所有名呢就 copy 晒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即將開始。咁就恭喜晒呢15位同學仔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嚟緊會收到我哋嘅信息，通知你獲選我哋呢一個嘅親子室